我哋嚟到南區，睇下南港島線東段工程嘅進展。南區嘅工程大致上按計劃推展，有唔少部分嘅土木工程都已經完成。不過，我哋喺興建利東站利東村出入口嘅樹頂時，地基層出現咗未能預見嘅地質困難，我哋會努力克服，而呢度嘅工程就略為受阻啦。另一方面，全長3.2公里連接金鐘同南區嘅南豐隧道，就喺舊年10月正式貫通，可以話係我哋呢個項目嘅一個重要里程碑。除咗起鐵路，港鐵仲喺南區起緊啲休憩設施、公共運輸設施同行人天橋。然後呢條天橋開放咗之後，又可以移搬到去鴨脷洲村，我哋出入都方便咗啊！原來鐵路工程唔止完善鐵路網絡服務，仲會提升成個社區嘅設施，的確唔錯喎。